擊突檢查案，劈開冰山紋。好睇咧，安仔紅館 show 前晚尾場，今次同5月嗰 part 有咩唔同？勁唱哥哥嘅歌咯。為求明白我這缺點，我也有苦況。有時間愛你永忘，仍懷念我定要將愛意藏着。我一聲 I do I do， 願意一世讓我高興。哇，肯定係唱俾 Sammy 聽啦，抵佢喺澳門撲翻嚟撐你。都係一種鼓勵嘅。咁你點報答佢啊？報答唔使得㗎啦，隨遇而安。扭得好，踢得鬼馬。我只想身體健康，看着你聽到開屏。將剛才呢一隻歌《身體健康》送俾在座每一位朋友，希望你身體健康。亦都送俾李兆安，希望你身體健康。有健康嘅身體，先有力拍拖㗎。有個健康嘅身體，先有力拉埋嗰隻天窗。有個健康嘅身體，先至有力將冰山劈開。我好健康，我好健康。有個健康嘅身體，先至有力去攻啊攻、快搶攻、射啊射、射他吧嘅，啱唔啱啊？張衛健咧，就係你要請佢嘅時間，你就要預咗俾佢玩。咁你愛我多定愛 Sammy 多啲啊？如果我同 Sammy 一齊跌落海，你救邊個先？張衛健傻傻地去問呢個問題，基本上呢個問題係好矛盾性喺裏邊嘅，我係唔會答呢個問題，梗係唔會救佢啦。但係嗱 ，Sammy 可以同你生仔，我冇辦法。好啦，各位呢個時間咧，我覺得梗係頒救星啦。我哋嘅名字叫 Big Four， 四大台柱 Never Stop Never Stop 聲演。但 Sammy 早幾日話 check 你下體擊突係唔係裝假狗，一定要俾個答案嚟啊！你冇理由講呢啲嘢。又點解係喎？咁你一次冇辦法啦。你俾檢查咗未？哇！真係大膽嘅。我哋都係關心你啫。